香港島沿住維港海濱嗰度行，由堅尼地城行到筲箕灣，係13公里。呢度經過唔同嘅地段啦，我今日就同大家行一行。我哋喺堅尼地城站 C 出口嗰度出發，經過個樹場，行出去海旁，經過個打卡嗰個位咧，就繼續向東邊行。繼續啊，行到呢個位啦。應該呢度唔得㗎，應該喺嗰度跟住車路啦行過去㗎。嗱，我哋經過嗰個卸貨區啊，就跟住轉左行返出去海皮嗰度，就係東西區海濱長廊㗎啦。呢度睇到西九龍嗰啲風景㗎，呢度係寵物共享嘅地區。仲有張地圖畫由堅尼地城去筲箕灣嗰度嘅行程嘅。嚟到西營盤海濱公園嗰度，哇，好多嘢玩，啱細路玩㗎。如果呢條河呢開埋更加好玩啦。跟住我哋會去到中山紀念公園個海皮嗰度。過咗中山紀念公園嗰度，有隻好得意嘅潮州船啊喺岸上，然後呢，就去到信德中心啊。信德中心嗰度比較麻煩啊，咁就係要喺個車路側邊嚟到行過穿過個大廈嘅，跟住經過林士街停車場，跟住一路去呢，就會去到中環嗰站碼頭嘅，大家都好熟悉。大家記得嚟睇嗰個大嘅樓啊！嗰個係話全世界最大嘅樓，亦都喺嗰度打下卡啦。跟住經過解放軍個碼頭，大家千祈唔好入去啊！裡面有個兵守住嘅，揸機關槍㗎。喺未行到會展之前呢，就有個動漫體育大與本營嘅展覽，好多公仔㗎，仲有老夫子添啊！可能呢個展覽就係臨時嘅，可能會轉第啲嘢嘅。大家如果打卡就快啲嚟啦。嗱，金紫荊廣場咧，大家一定去過睇過，但係大家有冇睇到隔離嗰個有個香港回歸紀念碑啊？呢度一定要睇，因為江澤民題字嘅。至於呢個紀念碑咧，靚唔靚啊？見仁見智啦。嗱，呢度港鐵有個海濱站嘅，就喺嗰個水上活動康樂主題區嗰度有個站，有架舊嘅地鐵嚟到展覽嘅。嗰個水上活動及康樂主題區嗰度係有艇仔租啊。跟住我哋呢，又嚟到遊艇會嗰個門口，我哋就唔好入去，繞過景觀俱樂部後面嗰度。跟住就會去到午時炮嗰度啦。每日中午12點呢，都有人喺嗰度放炮嘅。睇完放大炮，我哋跟住銅鑼灣避風塘嗰度去到過咗消防局嗰度轉左上興發街，經過變電站嗰度有條路仔轉出去，就係東岸公園主題區啦。嗱，呢度最特別呢，就睇到係銅鑼灣避風塘個景，前面呢個就係灣仔繞道嗰個空氣入口，同埋呢度呢，就係個 Victoria Harbour 嗰個大字呢，都係好出名嘅。呢個東岸公園主題區啊，其實淨係開咗1/3啫。
咁我哋就跟住呢個地盤側邊咁啊去啦，去到盡頭嗰度就係個東岸板道嗰個開始啦。東岸板道分為東面同西面兩段嘅，就喺2025年頭同埋年尾分別嚟到開放。我已經拍咗2條片啊，關於呢兩段嘅，大家可以喺我條片之下個 link 嗰度去再詳細嚟到睇啦。西面呢段呢，就去到糖水道嗰度，就經過渡海小輪，跟住過咗巴士總站嗰度，又開始返係東面嗰段啦。睇睇張圖啊，我哋由堅尼地城行到嚟北角都行咗好遠噶啦，咁啊好快到去筲箕灣噶啦。嗰路行呢一段嘅東岸板道咧，最特色就係有一段係玻璃嘅，不過都好短嘅。如果時間合適，你仲可以睇到消防局啲人喺度做訓練嘅。跟住一路行去呢，就係個特色嗰個招牌嘅字啦。東岸板道嗰陣就去到海怡街嗰度就完噶啦。跟住我哋行去有鰂魚涌海濱花園嗰度，亦都有個寵物公園嘅。再過呢，就去到鰂魚涌公園嗰度嘅滅火輪展覽館。跟住再落呢，就去到李景灣噶啦。我哋跟住經過西灣河碼頭，同埋水警嘅分區總部。跟住落去呢，又係嘉亨灣。過咗嘉亨灣呢，就係愛秩序灣海濱花園啦。嗰度亦都有好多漁船嚟到睇嘅。嗰度就係筲箕灣避風塘啦。行到尾嗰度行完嘅就去到東區文化廣場啦。咁嗰度跟住出去呢，就係譚公廟、譚公道，咁就可以喺嗰處喺筲箕灣東大街就搭返電車啊，或者係地鐵啊走人㗎啦。